會有啲漬啊、毛啊、發黃啊咁樣嘅地方啦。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太核突，你頂唔順你就唔好睇啦。你頂唔順我嘅亂你都唔好睇啦。OK， 我哋而家換咗另外一件黑色衫，安全啦。今次呢條片咧，我真係超級糾結，因為我連喺法國嘅朋友都唔係有好多嚟過間屋咯，因為我真係本身有啲嘅 shame of 佢嘅，但係咧而家都走啦，咁仲有啲咩好嘅 shame of 咧？同埋呢間豆腐潤咁細嘅屋咧，其實我拍嘅片入面，大家都可能見過我喺嗰個角落，又或者呢個角落，即係其實只係4面牆咯，而我通常都唔會影呢一面嘅，咁所以其實得3面牆啦。90% 嘅嘢你哋已經見過噶啦，咁不如俾多少少你哋睇晒100%，咁你咪知道390歐其實可以租到啲咩樓呢？不過有一個超級大嘅 disclaimer 就係我喺嚟咗法國之後咧，有嘗試不斷揾更加好嘅樓，但係唔會有一個價錢會再係可以390歐，然之後個 condition 好嘅呢度，即係呢度已經係好差噶啦。但係咧可以有啲比我呢個地方更差嘅，但係可能佢講緊450歐至到500歐咁樣，所以我諗大概嚟咗1年之後，我就放棄咗再揾其他樓，咁就 settled with 呢度啦。然之後幾日後就要走啦，咁呢個就係我嘅 room tour 啦。佢有啲垃圾鏟喺度掉，都真係尚算環境少惡劣啦。我見到地下有啲曱甴屎咯，跟住好少衣架咯，上面有得放下嘢嘅，不過。Crazy, the kinds of things life throws at you. I never knew I'd feel so. 咁啱啱喺個門口入嚟咧，個背後就係咁樣噶啦。呢兩大袋嘢咧，就係我嘅污糟衫啦。你啲衫唔會每日都洗噶嘛，咁於是咧嗰啲污糟衫就放住喺呢度先。有陣時牛仔褲你唔想即刻洗啦，又或者晾一晾佢先，咁我就會咁樣掛喺呢度啦。然後呢一邊咧，呢一個係一個電箱嚟嘅。嗰個電箱係咁樣嘅，即係咧係嗰啲超級舊式噶啦。本身佢係咁樣嘅藍色嚟嘅，然之後我就將佢油咗白色啦。就咁近睇係超級肉酸，但係遠睇咧就會好少少咯，好過成間屋藍色咯。咁你哋見到呢啲咁唔均勻嘅油嘅白色咧，其實都係我自己油嘅。咁佢本身就係嗰一隻藍色，我就唔想成間屋都係咁樣，所以我就自己油咗白色啦。咁呢個就係個門口啦，然之後我哋轉眼過嚟咧，只係喐咗5cm 就已經係我嘅沖涼間啦，然之後再喐5cm咧就係我嘅廚房/廁所，即係我刷牙洗面就喺呢度啦。咁所以我成日搬個廚房加搬個廁所啦。咁關於呢個淋浴間呢，我嗰個房東係有同我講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舊嘅嘢啦。佢話可能係20年。然之後我樓下嗰個婆婆呢，佢就比較多事嘅。有一次呢，佢就上嚟同我講嚇你嗰個，即係呢個嘢叫 douche， 佢話即係呢個 shower 咁樣就叫 douche。跟住佢就話嚇你個 douche 仲未換啊？我話俾你知啦，起碼30年㗎啦咁樣。咁我都其實相信佢可能真係有30年。你睇下佢嗰啲漬咧係唔會擦得走嘅，所以呢間屋最大嘅問題就係你點整佢都唔會係乾淨嘅咯。Hello， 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嘅廚房啦，我咧就即係掛呢啲沙煲罌罉喺呢度啦。咁呢一個就係個灶頭啦。我想講呢一個真係講唔到俾你聽，到底呢一個嘔心啲啊，定係我個 shower 嘔心啲啊？因為呢度嘅油咧，佢係不斷 keep 住剝落啦，而且呢啲位咧好難清潔到。然之後呢一個灶頭佢嘅污糟嘅程度咧係真係，你估我拍片之前唔想抹一抹咩？但係佢係抹極都抹唔到噶，所以我諗可能佢都用咗成30年咁樣。其實如果要我喺度住多2年嘅話，我可能係會自己換咗佢嘅。之後睇近啲咧，
呢度咧其實就係我嘅 toiletries 啦，就係我嘅 con 水啦、con 盒啦、洗面機啦之類嘅東西。呢邊又翻廚房嘅東西啦，因為係我嗰啲 utensils 嗰啲嘢啦，大嘅鉸剪啦，再低啲咯喎。呢一個呢，就係我嘅熱水爐啦。如果你冬天沖涼呢，沖熱水就只可以大概 support 到你5至10分鐘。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喺香港買翻嚟，係可以俾你打邊爐啊、煮麵啊、蒸嘢嘅一個爐仔啦。唔係爐啊，呢啲叫咩啊？唔知佢叫咩名，但係我可能帶咗過嚟用咗5-6次啦，但係之後都冇再好用佢啦。OK， 頭先就係講到呢個 Trusty 嘅洗衣機啦。我嗰陣時大概喺香港俾多咗700蚊港幣咁樣啦，咁就放一個 extra luggage，咁就連箱帶埋嚟嘅。佢冇嘅時候呢，我就每個禮拜都要去 laundromat 啦。咁其實係極度貴啦。講緊呢度嘅 laundromat 洗一次衫可能係7kg，唔知7歐定9歐咁樣啦。但係你再要加埋乾衣啊，咁樣其實一個禮拜可能使你12-13歐去淨係貨洗衫嘅。咁我就覺得真係好唔抵啦，我就買咗呢個咁樣嘅洗衣機仔啦，係慳咗超級多錢。然之後咧，呢一邊就係我平時做呢個 outfit check 嘅。出面啲鐘又響啊！咁呢個就係我平時做呢個 outfit check 嘅地方啦。呢個鏡呢，係我嘅韓國朋友幫我喺嗰啲咩韓國人在法國嘅討論區咁樣買翻嚟㗎啦。咁好似就係15歐啦。咁係我覺得幾抵啊，即係一個全新嘅。唔好意思，我仲着住拖鞋，哈哈。然之後呢邊呢，就係我嘅風扇啦、微波爐啦同埋雪櫃。關於微波爐呢，我唔知我係咩事情啦。總之我啱啱嚟到嘅時候呢，第一日我即刻燒咗個微波爐，咁所以係需要自己買翻一個微波爐啦，然之後 replace 翻，即係當冇事發生咁樣嘅。我真係唔知係咪自己做錯咗啲咩定做咩事，點解會無啦啦成個爆炸咁樣咯。咁呢一盞燈咧，我就係自己喺 IKEA 買噶啦。咁有買過佢嘅朋友應該都會認得佢，就係最平嗰種咯。本身未有佢嘅時候咧，就淨係得呢一隻燈膽啦，咁係令到成間屋係極度熱啦。就算我買一個 LED 燈膽，都應該會比呢一個更熱。而且呢一盞燈 placement 咧，因為呢一邊呢度就係個窗，所以你喺夜晚行嚟行去嘅時候咧，就會投射咗去對面嘅呢棟樓嘅呢一埲牆上面嘅。咁呢一束乾花咧，我就乾咗佢成1年噶啦。然之後就上面整咗支咁嘅木棍啦，係我喺條街執翻嚟嘅。咁就好似為呢埲牆增添少少 aesthetic 嘅嘢。然之後呢一個框咧，就之前喺女邦框買翻嚟，係我嚟做功課做一個 projection 嘅。然之後呢一棵 cactus 咧，係我個 friend Phoebe 送俾我嘅，佢係無啦啦買咗嚟 surprise 我啦，所以我係超級開心嘅嗰陣時。然之後呢一個鐘咧，本身係 work 嘅，但係唔知近排就冇電咁啊。所以而家咧，佢嘅功用就係咁樣晾喺度，俾我嚟做一個腳架。然之後呢邊咧就係一個 skincare corner 嚟嘅，咁就係我嘅 AM routine 同埋 PM routine 都喺晒呢度噶啦。唔知點解就咁介紹一間咁細嘅屋咧，都原來會好攰喎。咁所以就咁坐咗喺呢張凳度介紹啦。大家千祈唔好嫌棄我咁懶啦。咁呢一個窗簾咧就係自己買咗塊布翻嚟，揾咗啲扣針去扣住咗佢4個角落頭啦，咁就令到佢可以掛上去嗰個勾嗰度，咁就成為咗我嘅窗簾啦。呢個咧就係我嘅吉他啦，咁我係喺呢邊買啦，我就冇拎香港嗰個過嚟。呢個都係喺女邦框買翻嚟㗎。呢張書台同埋呢張凳咧都係我自己買翻嚟噶啦，佢本身係有一張書台俾我嘅，即係同一個款，但係另外一張台嚟嘅。點解嗰張台冇咗，然之後我要自己買翻同樣嘅一張台翻嚟呢？就係因為我嚟咗住大概2-3個月啦，隔離屋有一日無啦啦敲我嘅門，跟住就同我講話：你入面係咪有張書台啊？呢張書台係我㗎，我而家要拎走，因為我要搬出去，我要還翻晒啲嘢俾房東咁樣。What? Excuse me? 我喺好耐之前借咗呢張台俾你嘅上手，我嗰陣時係話借俾佢嘅啫，我唔係送俾佢㗎。於是我就打俾我自己個包租婆啦，然之後就叫佢同佢對質咁樣。佢就同我講話：我俾錢你，你自己去買個張一樣嘅台啊！你而家俾咗張台佢先啦咁樣。喺無奈之下，我就要自己去 IKEA 買咗一張一模一樣嘅台翻嚟啦。
嚟到張床咧，應該仲有一部分啦。我自己去咗一啲類似 Home Depot 咁樣嘅東西啦，嗰間嘢叫做 Le Berger 百貨公司嚟嘅。咁我就自己去個木嘅 department 咧，就買咗呢啲 planks 翻嚟，就叫佢幫我裁切做10塊咁樣嘅 wooden planks 啦。然之後咧，我就咁樣分別將佢用膠化黐咗佢喺呢個咁樣嘅 spring 上面啦。本身咧，佢喺呢一個網上面咧係極度腍啦，成張床係完全瞓唔到，咁就係成個背就會凹咗落去，瞓到你會腰骨痛㗎。咁我大概承受咗佢5至6個月啦，咁我就去咗 department store 就買咗一啲咁嘅 wooden planks 翻嚟，就去黐實佢咯。咁同埋嗰一次咧，我都係同時買咗一罌白色嘅油啦，咁就油到呢一間房係白色嘅，咁就冚咗佢本身嗰個藍色啦，成間房個感覺都有大咗啦，因為佢係白色嘅緣故。咁所以最後要 summarize 嘅話咧，呢個地方就當然唔係一啲龍床啦，但係我嘅狗竇啦，而且我俾390包呢個價錢咧，我係覺得非常之合理嘅。當然聽落俾緊幾千蚊港幣去租一間咁嘅劏房咧，係聽落有啲貴嘅，但係我發現佢已經係全個巴黎似乎係最平嘅地方啦，可以揾到全個巴黎最平，然之後自己一個住咗3年嘅地方，佢都冇加過我價呢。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嚟嘅，我就唔會再特別覺得有啲咩需要 complain 啦，即係當然都仲有好多地方可以 complain 嘅，但係我都好感恩可以喺呢3年住到呢個地方啦。咁所以希望如果大家係想嚟讀書嘅話，可以大概有一個 idea 啦，就知道其實巴黎唔係你想象中咁 glamorous。係有 glamorous 嘅一面嘅，但係就唔係一個貧苦學生可以 afford 得到嘅。如果你係屋企無限揼錢俾你嘅話，你根本其實都唔需要睇我呢條片。最後，如果唔係得我自己一個睇呢條片嘅話，我好多謝睇到最後嘅你啦。我下一條片嘅時候，我應該到咗加拿大㗎啦，咁所以希望一切順利啦。然之後我哋加拿大見，拜拜。Running on time, darling, aren't we all? I think you could show me something that I won't need to resolve. So twist my words until you can find a way.